擺好，跟住攞起，然之後縮肚捲起個 lower back。好啦 ，as a pair 咧，下一個動作係做 L-sit floor tuck 嘅，又係有冇印象啊？冇印象。但係呢個應該係辛苦嘅。咩叫辛苦啊 ？L-sit 啊！哦，係啦，就呢個係辛苦嘅。擺好，跟住攞起，然之後縮肚捲起個 lower back。盡咗力啦！我之前攞到，因為我之前成日諗起提嗰隻腳，提嗰隻腳。啊！如果講呢個，起碼我冇你咁高，但起碼我都拎起。啊！但係你而家 get 到係捲腹咯。係，依家 get 到啦。咁又錄完兩個動作啦。Yes 啊！講翻個 alignment 都好睇你身體比例嘅。如果你係條腰長啲咧，你個人會烏得前啲嘅，會多啲對接嘅。所以咧嗰個手我咁樣擺完咧 take off 咗，哎呀，要紮住咗條褲。咁你上嚟沉住個膊頭，個背闊肌俾力啦。跟住咧好似有少少拖埋你就容易啲攞起。拖後啲，再拖後啲，係咪容易啲啊？係嘅。咁就係一個拖後嘅力啦。